唉，咩料啊？揈頭揈腳，唉聲嘆氣。媽，你睇下，我一年做到晚都存唔到幾個錢，點解你哋啲老人家可以存到錢嘅呢？我哋平時係飲水，你係飲咩呢？咖啡、奶茶加飲料咯，平時我哋肚餓咧就自己煮飯食，咁你哋呢？火鍋、燒烤加外賣。我哋平時早上起身咧，用清水攞條毛巾擦一擦個面就算啦。咁你哋呢？洗面奶、隔離霜、面霜、眼霜加精華咯。我哋個老手機可以用一輩子。我部新手機都可以用到一陣㗎。我哋見到未見過嘅水果，哇，100蚊食唔起。我哋會話：哇，咩水果100幾蚊一斤啊？唉，買嚟試試先。我哋平時咧都諗住要存啲錢，萬一要用上呢？我哋會諗住存咩錢啊？萬一有一日走咗呢，用唔上喎。我哋存錢存咗一世，踏實咗一世。我哋快樂咗一陣。咁樣嘅話，你覺得你可以存到錢咩？